數定雙數咧，就可以得到咧條鑽石頸鏈啊！喺個堆裏邊抽啫喎。咁啊，另外咧，觀眾咧，如果估中咗之後咧，都係有機會得到呢個戒指同埋手鏈㗎。冇錯啦，所以大家咧睇清楚之後咧，就要揀下邊邊啦啊！單數係嗰邊，即係右手邊啦。嗱，雙數咧就係我呢邊啦。完全聽唔明㗎啊！係雙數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準備好，開始㗎啦喎，好嗎？好，鑑賞啦，大家睇先，睇下睇下先。好，睇下先。可以棄權㗎。究竟有幾多單我就係雙咧？哇！好似喺街市買餸咁啊！估㗎咋？唉，好亂啊，好亂啊！好亂啊，好亂啊！係啦，唉，好快啲喎！你睇啦，你屋企咁多。一陣間我哋有個必通完咗之後，大家就要企定位嘅喎。阿姐咧就好中意喎，阿姐，我覺得你應該俾你，因為你屋企唔見咗咁多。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好啦，停！大家企好未？企好未？大家喂，唔好踩界啊！唔好踩界。單雙企好未？嚇，大家分開啲，楚河漢界分開少少啊！記住，呢邊係單嘅，呢邊係雙嘅 ，OK？係。好。好啦，多姐，我可以宣佈未啊？可以。好。好啦，係單。馬上話俾你聽，正確嘅答案究竟有幾多粒鑽石啊？單數，單數，單數。正確咧係566粒，係雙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咧有請獎門人咧為我哋抽出一位幸運兒。哇！48萬喺我手裏邊喎。好。好。哎，我知。